呢次一到假期咧，屋企班僆 Ken 就會嘈住要食西餐噶啦，想揾一間一家幾口食到飽都唔肉赤，而且啲牛扒品質又好嘅咧，就只有牛扒先生噶啦。就呢個年燒100萬份嘅火焰雪花牛扒，儀式感拉滿之餘仲59蚊喎，你一家幾口一人點一份，真係唔肉赤。咁我今次咧都係直接例牌團咗佢哋嘅雙人餐，有2件扒、小食、沙律、嘢飲、甜品，好豐富噶啦，先100幾蚊咋。精選180日嘅谷字牛扒，你睇下，比我塊面仲要大啊！如果唔怕食生嘅話，一定要揀5成熟。其實佢本身就熟噶啦，然之後再用啲白蘭地嘅激發晒牛肉嘅鮮香味出嚟，跟住咬落去一口爆汁。你就咁盲送俾人哋食咧，人哋絕對估唔到你呢個係幾十蚊嘅牛扒。另外一件扒咧，我一般都係揀川香口味嘅，香辣鮮嫩，別有一番風味。另外佢哋沙律裏邊嘅蔬菜咧，都係雲南冷鏈每日空運過嚟嘅，反正樣樣嘢食材各方面都用得非常好，價格又好接地氣喎，而且有超過30間直營門店，落樓就有得食。假期想食西餐嘅，一定就係揀牛扒先生啦。